Sir 啊你，梗係啦。我哋好熟咩？咩嚟㗎？發上 YouTube。好肥咁多啊！而家出聲，冇乜本隻對人。睇翻得唔得㗎？有。全部順順順。擺上 YouTube 俾佢。哎呀，我同你打咗先。睇佢。攻啦！你攻啦！哇！冇手係啦，冇啦冇。打唔中啊！擋高啲咯。而家出聲。唔好講啦，攻啦！追住嚟打啦，頭唔一拳啦。搞咩？打唔中喎！咁你夠死啦！喺度咁被動，頭先你企邊度㗎？做翻啲好繼續，嚟乜？問你咪中步，一走嗰度。要啊！你一腳咁好啲啊！換下兜腳啊！好避啦，好走啦！打直啲一拳打喺心口度嘛，呢家先係終極目標嚟㗎嘛。你係咪就嚟暈啊？我睇你個樣就嚟暈咁樣喎，你啊嘛？你係直，我哋咧最終極你，我想你練到啲咩出嚟？好直咁一拳行啊！哇！而家出聲！我隻口啫，咁我仲要打邊爐？有冇擺埋擺翻出啲？係啦。佢喺度走嚟走去㗎，死咗！